2016年嘅11月12號星期六喺坪洲啊，上晝11點3度。咁我哋咧嚟呢度參觀就係秘密花園啊！哇！呢區真係好特別啊！佢嗰個環境咧，淨好似去咗台灣啊！台灣一啲小鎮啊，你睇下幾得意，好好天，感謝主。Hello。哇！真係好特別啊！呢一區好有文化氣息啊！哇！好靚喎！呢一邊好靚喎！好靚啊！好正啊！原本嘅味道啦，我哋可唔可以入去買佢㗎？可以。好啊！可以。呢度我入邊鋪頭嚟嘅。店主咧都有啲貨品售賣嘅。嗱咁咧，佢好熱情招呼我哋。哇！真係好特別，好似喺台灣咁啊，去咗。哇！好特別 ，Hello。哇！呢棵樹啊，哇！好靚啊！呢度嘅顏色好靚啊！Hello。咁有意境啊！用另一個方向進入呢個小區，有民宿㗎，真係好好地方。呢兩盞法國燈啊，唔簡單㗎。個店主咧好有心機啊，做得啊幾靚。嗱，呢個係牛皮廠嘅遺址嚟嘅。哇！真係好特別。如果你哋想去揾個6日小點咧，揀條細輪啊！呢啲魚咧要嚟滾湯啊！5個人嘅份量，你睇下幾大條魚幾多？天氣真係好好啊！呢度另一個名勝仙姐廟，好靚喎！即是咧七姊妹啊！我喺坪洲過咗大利島啊！呢個占士邦島，食完華興海鮮餐，咁啊嗱，呢一條幽徑啊，世界級嘅景觀，好特別㗎！呢條路喺海邊，哇啱冚到個頭啊！我都嗱條路就係咁嘅啫，幾正啊！好特別嘅幽徑，幾靚！哇！感謝主啊，今日一流啊，環境一流，仍然喺坪洲深度遊啊！今日我帶佢哋嗱，細佬行咗去前面啦。呢隻老友啊，都上咗手指山，仲有一隻老友嚟緊。坪洲手指山唔係好遠啫，355級上咗嚟啦。挨住佢南關80年代嗰啲咧。坪洲啊，對面嗰條橋咧就係大利島，睇我哋喺嗰邊嚟嘅。
360度嘅靚景，喺坪洲出嚟影埋個夜景先走，人山人海。